嘅。你點樣去一路撳唔緊要嘅，有啲人中意喺左手邊去，有啲人中意喺右手邊去，有啲人中意咧穿過個空曠地去，有啲人中意行石屎嘅小徑行去都得嘅，冇所謂。但係一定要1、2、3咁去，因為由1去2咧有好多個唔同嘅路線嘅，知唔知啊？係啊。嗱好啦，有個小朋友好叻仔嘅喎，好叻女嘅喎，就喺條路上高咧1至13出現咗嘅，唯獨第6嗰個咧個 number 咧。隱形咗，你望一望個6號喺邊度睇？睇下。我未有睇。書有個圈喺度嘅，不過個6字咧就唔知走咗去邊度嘅啫，匿埋咗。啊，聰明嘅人咧就知道啦。你見到5號，見到7號，中間嗰度就係6號咯。睇一睇，大家睇一睇好唔好啊？嗱，嗰個6號咧喺條路上都冇畫個路出嚟，但係6號嚟嘅。我轉咗啊！我有得畫。轉咗啊！好嘅。呢度啊，畫。第一組嘅第一個出先，出完第一組先第2組，咁樣定係點啊？想一組咧，個個出嘅要有代啊，唔係佢哋出嚟記住喎，條跟人都會唔啱嘅喎，因為點解啊？見到嘅人咧，都可能會出錯喎。譬如我而家去緊呢個位，係諗住去1號嘅，如果去錯咗嘅，跟住嗰個又係1號咗啊，所以咧冇跟人喎，係靠自己嘅，靠自己嘅。呢一刻大家記喺嗰條路上，1、2、3、4有邊個係記住喎？然之後睇1號喺前面嘅左手邊啦，右手邊。大家開檔我1號位邊個係自己嘅嚇？我做喎。第幾個跟住啊？知唔知？嗱，第1個就點樣好？我唔可以再話俾你喺呢度喎，你就要真係靠咗睇張地圖先知嘅喎，得唔得？嗱，有人話俾我聽，佢好叻，佢唔使用指南針都去到嘅。我覺得啲人好叻嘅，即係佢唔使用指南針。但係我希望你都用翻指南針，因為點解咧？我自己就試過一次，我以為睇個地圖咧係啱嘅，點知翻去之後都係方向錯誤，所以好斷你之下咧，要加埋指南針去。而家連買嘅小朋友睇下呢個咧，一路話好好喎。當你由呢一點到打點，之後一買呢個咧，咁嗰個人咧，我哋嗰隻有時嗱呢度係一個標記嚟㗎。嗱，有人識得我哋嗰個嘢，而家點樣做緊要？因為喺5月24號，我哋會再教收你少少嘅。呢度有冇問題先？不如咁啦，整咗你啲小朋友好唔好？由嗰邊出開始出好唔好？好啦，我哋喺1分鐘就可以先睇一個，好唔好？係啦，我哋個課程咧就Yes， 我哋可以第1段。我有個要求，聽我講，我希望大家咧唔需要顧慮嘅時間。有個心，我哋個心去晒1至3得唔得？但係有陣時我哋真係唔舒服，或者真係好攰，就可以直翻嚟呢度得㗎啦。咁咧，如果你哋差唔多時間唔緊要㗎，我哋教練咧就會咧見到時間差唔多啦，會叫你翻嚟。個時間其實呢度希望大家咧係12點30分翻返呢個位置，無論打得幾多個波，2點30分。
43嘅。嗱，一個少少嘅常識，數學常識話俾大家聽。你用1號控制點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個幾多號嘅邊度嘅？就係31嘅第一，因為睇個位數就得㗎啦。2號咧個位數就係2，3號咧個位數就係3，得唔得？實際上咧由31至到40。